第3課嘅時候咧，佢就隻眼就睜大，好似發現咗新大陸咁喎。佢發現咗漢字嘅筆順，佢開竅啦。喺第5堂嗰時咧，佢已經可以同其他孩子一樣咧，寫個龍字同埋龜字嘅。咁喺下一個嘅片裏邊咧，其實係有2個讀寫障礙。呢一個咧，我事前知道咧，有一個咧係上晒堂之後個家長自己話俾我聽嘅。咁我哋先睇下呢一個暑期班裏邊係點樣做法啦嚇。闖串呢個咧是點撇呢個係咁啊？呢個叫咩啊？唔係，呢個係大叉。呢個咧呢個撇啊，呢個辣口冇口好闖串字點撇叉辣口冇口咪個個就點，仲有一支筆，仲有冇想從我哋寫啊？係喎，有冇啊？仲有乜嘢啊？得啦，咁我哋有得冇口叫闖串字點撇叉辣口冇口多咗個口喎。多咗個口，係有2個口㗎，係咪啊？你睇下係有2個口㗎，呢個一個口，呢個一個口，係咪啊？係啦，你賴咗個口啦，嗱，你識練個口訣咧，你就唔會賴咗個口啦，係咪？呢個口訣會幫佢漏咗啲邊記得。係啦，快啲補翻個口先，呢個有啦，係呢一個冇啫，嗱，到你寫，出去寫。倉串叉辣口冇口。嗱，你第一個口咧應該係上高個口，然後先至冇口。你再寫多次。嗱，1、2、3，我哋呢度睇到一下。闖個闖你係點樣寫㗎？闖係上高啊先嘅。啊，再寫多次。闖串字點撇叉辣口冇口。哎，好嘢，啱晒。想唔想寫多次？好，寫多次啦。闖，個闖係邊度行先啊？係啦，串字點撇叉辣口冇口，啱晒，好靚喎！我抌個印仔喺你個頭好唔好啊？邊個識寫龜字？好，我哋出嚟一齊寫個龜字。彎冇環樹角字環字叉環。俾個補環字俾2粒星。學中文其實係覺得啲筆畫好麻煩啊！佢會亂嘅啲次序，就即係又唔係即係唔中意中文嘅，佢係中意英文。咁佢學咗呢個口訣就，佢都會見到啲字，去嘗試查嗰啲字，去嘗試去講翻口訣出嚟。即係而家都幫到佢啲嘅。幫到㗎，即係佢係有興趣㗎。佢見到啲中文字，即刻就會諗下，點樣查咧？係啦。剛才個班咧係第1次去教啦，所以我係小1、小2嘅學生嘅。咁完咗之後咧，我哋都有個家長嘅座談啦。咁其中有個家長就話：
呢個口訣嘅方法真係好有用，因為佢個女咧就係出世嗰時候有啲困難，所以咧學習係有少少遲緩啊。如果我個女都能夠學到呢個方法，寫到龍寫到龜咧，呢個真係一個好好方法。咁呢個家長咧就係一個幼稚園嘅校長啦，咁佢提議我哋話呢個方法咧應該由 K3就開始學噶啦。咁所以我哋後來咧就有 K3個班嘅。闖對唔住嚇，咁啊再落一張啦。嗱，咁呢個咧就有讀寫障礙嘅細佬哥喎。大家睇到咧，呢度有4個小朋友嚇，咁係咪有個特別高大啲嘅咧？咁呢個特別高大啲嘅小朋友咧，我都唔知道佢報名嗰時候冇話到俾我哋聽係讀寫障礙嘅，佢淨係爸爸話同個細佬一齊嚟咁。咁佢一路喺個白板度咧，自己一路寫一路寫一路寫，寫完字之後咧，原來佢自己開始識寫字啦。喺最後嗰堂嘅時候咧，個爸爸亦都同我哋講，個仔咧就因為係2年班時候，老師話佢係有讀寫障礙，佢亦都學得中文好困難啦，所以就轉咗去呢個國際學校。但國際學校嗰啲學費好貴啊嚇，咁佢覺得咧就都唔係咁容易讓第二個小朋友都去啦。但第二個仔又冇問題喎，咁佢就話不如細佬同哥哥一齊嚟上呢堂啦。咁上完呢堂之後咧，個哥哥真係好開心，就即係寫到字啊！爸爸就怕佢而家寫到字啦，咁就希望我哋有一個延續班俾佢喺星期六嗰陣時上，就上中文嘅其他課程，譬如閱讀啊、寫作。咁上到聖誕節嗰陣時候咧，佢都追翻到嗰個課程，咁就大家一齊好開，全家一齊好開心咧，就去咗日本嘅呢個和路迪士尼玩啦。咁呢度咧就2個非洲裔嘅小朋友，咁媽媽咧就係中國人、香港人嚟嘅，爸爸就非洲人。咁媽媽咧就覺得咧，喺香港係一個好適合嘅地方咧，學好一個中文咁難學嘅語文，所以咧佢哋就同佢哋嚟啦，嚟上堂。咁2個都係喺國際學校讀書嘅，咁就發覺中文係好困難，咁於是咧就家姐同埋妹妹都報班啦。家姐好似係4年班，妹妹就好似1年班嘅。咁當上媽媽同個妹講話要上中文字母，上學中文學寫字嘅時候咧，妹妹就唔肯上嘅。咁第一堂就唔肯嚟嘅。咁但家姐上完第一堂之後咧，就覺得好好玩喎，就翻去同妹妹講係好好玩嘅，我哋係打功夫學寫字㗎。咁於是第2堂開始咧，就妹妹就肯嚟啦。咁個圖字佢都寫得好好啦。咁事實上咧，個妹妹咧係仲學得好過家姐添，因為佢越細學其實就係越好嘅，因為當然係 K3 開始學啦。因為你如果係高班啲嗰時候咧，佢已經有好多字係學咗啦，佢有時未必覺得自己係因為學咗中文字母而識到呢個字嘅。咁呢度咧就有2幅照片咧，就係非華語學生，一個咧就伊斯蘭學校，就係全班一齊去學啦。咁呢個就係打緊功夫嗰個日字啦。下低嗰邊咧就係2017年喺牧愛嘅小學1、2年班嘅非華語學生課前中文能力提升班。點叫課前咧？你睇到個鐘咧係8:05啊，即係話我係8點鐘去到學校咧，就教一班小朋友，到完咗之後咧8:09佢就去上翻正常嘅課嘅。咁啊，而家我講教材同埋教法啦。咁主要就有2本書嘅，一本咧就係課堂用嘅練習本，一本咧就係課堂完咗之後請家長繼續幫小朋友嘅書嚟嘅。嗱，咁呢個咧就家長嗰本書啦嚇，就你見到咧係點橫豎撇提捺，佢哋咧就有個口訣啦、字母操同埋字例嘅嚇。呢度就21個中文字母操同埋字例。咁我哋就唔會用呢個方法咧。係同小朋友講，因為呢個較為抽象啲啦嚇。咁我哋上堂咧係另外一個方法嘅。咁而家咧我哋就講上堂嗰時點上啦。咁就頭先1、2年班嗰啲係6堂嘅，就每堂2小時。但係我哋去到 K3 之後咧，發覺6堂咧就太緊啦，所以咧我哋就開咗7堂，就每堂係2小時嘅。嗱，呢個咧就打功夫，功夫咧就有21個字母嘅。但係如果我哋口訣操嗰陣時候咧，就會係22個口訣同埋22個功夫操。點橫豎撇提捺，撇提喺頭先嚟睇咧個健寫都係一個斜畫，係咪就向咁？然後捺咧就係另外一個方向嘅。十叉彎角尖，扭轉舞兜闖折，串口日木圍。
咁我哋第一個教學程序係點咧？就首先咧就係找出字母，即係先揾出個21個中文字母，係仍然係用隻眼嘅嚇。咁我哋中文係一個形聲字同埋一個係象形字嚇。我哋應該係講個形係好緊要嘅。咁首先第一堂咧就先老師同埋學生咧一齊咧就打功夫。咁打功夫要似模似樣嘅嚇。咁所以我第一堂咧就真係教晒佢哋點樣示範打功夫嘅預備式啊，啲太極嗰啲啊嚇，兩腳自然分開啊，與肩同寬啊，膝蓋微曲啊，膝蓋唔可以過腳尖啊咁。咁啊介紹咗21個字母操之後咧，一齊打2、3次。但最重要咧就係一邊打功夫一邊練口訣啊！呢個係好重要。好多時候細路哥咧就寫字嘅時候係唔記得咗練口訣，所以我哋就一路都係強調要練口訣嘅。嗱，呢個咧就第一堂。第一堂咧就打5個字母同埋6個口訣，6個功夫操，就係點、橫、豎、撇、提、捺嚇。咁係用一隻手嗱，記住第一行咧就用一隻手。咁老師咧就先跟圖上嚟示範咗一次啦。個點咧就係右手握拳啦，向前打出啦，橫就由右手由左至右畫出一條橫線。豎咧就右手由上至下。撇咧就係右手高過肩頭上咧嚇，就由下向下伸直啦。咁喺度咧就記得咧就停1秒嚇，撇停1秒，然後咧就由右手從左向下方伸向撥向上方啊。咁捺咧就係由左手嗱，呢個左手舉高咧就伸直撥向右下方嘅。咁我哋教咗一次之後咧，就逐個字母教，譬如我就先教點啊、橫啊咁又係先打咗功夫啦，就邊打就邊練口訣。然後老師咧就喺白板上寫咗有嗰個字母嘅例字，就圈出嗰個字母。咁學生就喺練習本上咧用鉛筆填刻例出例字嘅嗰個字母，跟住咧導師喺白板上寫下練習本要圈出該字母嘅8個字，然後學生咧各自在練習本上嘅8個字咧圈出個字母。咁學生就喺白板上咧圈出8個字母答案，然後大家全班一齊對答案啦。咁玩下咧就對又拍手啦，錯嘅咧就打下交叉啦。咁然後老師咧就檢查學生練習本上嘅答案，對嘅咧就打個剔啦，錯打下交叉。咁完成練習之後咧蓋1個印，咁練習全隊咧就蓋2個印。咁我哋俾佢嘅獎咧就係1個印，好簡單又唔使錢嘅事啊。咁嗱呢個咧就係嗰個練習本上啦嚇。咁你大家睇到咧，呢個都係學生嘅練習本啦。佢就先塗刻咗個例字啦，然後就圈晒嗰8個字嘅點，圈晒嗰8個字嘅橫啊。咁逐個咁嚟做晒點、橫、豎、撇、提、捺嘅。咁我哋而家睇下呢個堂上點上。呢個講個橫字啊。邊個話俾我聽？字上有幾多個橫啊？你睇住老師寫字。上字有幾多個橫啊？2個橫上字。咁個求字咧4個。橫係冇嘢穿過嘅喎。2個。個橫係冇嘢穿過喎。2個。冇嘢穿過。有一個橫。有嘢穿過嗰個叫做頭嘅。要好留心。1個橫。望住老師。上字有幾多個橫啊？1個橫，2個橫，啱唔啱啊？個文字有幾多個橫啊？1個。個頭字咧？1個。1個橫啊！記住啊，橫係冇嘢穿過㗎，穿過咧就成啦。原來咧，呢個都係橫。你要留心聽嘅嘢。上次上堂咧，有個同學仔好叻。你話我記得啊，先生講過啊，個橫呢個咧，其實呢個咧都係一個咁嘅。係咪？所以咧，上高就1個橫，下低就1個橫。就因為佢咧做咗個偏旁，因為隔離有嘢啊嘛，係咪？隔離有嘢咧，於是佢就會點啊？將呢個最後個橫咧斜地啦。
啊嘛，因為有時我哋用毛筆寫字，有时候我会喝咖咁啡，你俾佢拉過嚟一般我就是早上喝一杯，最多是中午的饭。你不喜欢喝水是来加拿大减肥啊？書法，你問我媽咪翻去高翻咧，4年班就用不是筆晚上，就是中國人咧就傳統係如果我筆邊畫住寫，早上的时候，係啦。而家自己試下揾下低嗰塊邊一個字，邊一现在個字我應該都是在家應該可以，啱啦。可以但是我自己大家會覺得啱唔啱啊？還有一點關不是我，我問你一個問題咯喎，其他東西我也不是呢很懂，個係咪就是話沖茶葉的茶，係咪話唔係？因為你點解啊？也不是很懂，它好像喝一杯，然後再杯，然後就有好。呢個係冇啊。你知道吗？自己對它会它会让你脱水，咧，所以不要喝它的水，老師又嚟俾不然它会让你的鼻水，还有它是力量的，你会更干。明白。好似有朋友開咗個咪，係咪咧？我聽到啲雜聲。不知道為什麼，就是我嘗試沖嗱，咁我哋再下一個啦。嗱，咁呢個咧就係第一行堂咧，我哋就會用佢嗰5個字母嚟學咗一啲部首或者部件嘅嚇。咁我哋又點樣教咧？譬如點還是撇題啦，原來咧就可以做到呢7個部件嘅喎嚇。嗱，睇下點教啦。呢個係咩啊？點？講多次啊！跟住我講咧，呢個係咩啊？點點，呢個咧題，點點題叫做咩嘢啊？3點水，呢個咧點題2點水。咁第時我哋就唔需要話點點題嘅，我哋就話3點水，我哋話2點水，係咪？呢個係咩啊？一點水，呢個係樹樹心樹樹點點點，樹點點叫做咩啊？樹心邊，係啊，我哋唔需要話樹點點，樹心邊，係啦，樹心邊。點解呢個咧點解呢個叫咩啊？鐵樹企人單企人，一個人啫啊，單企人。鐵雙企人樹雙企人雙企人，先生先得咯。仲有咧，呢個係咩啊？樹，哇！呢個咧，呢個係咩啊？鐵嗱，樹還鐵啊，叫做咩啊？竹字腳，呢個係咪竹啊？呢個係咪手足嘅足啊？係咪？係啦，就係呢個下字啦，呢個叫做竹字腳。好啦，我抽問啦噃，我問人啦噃。好，我問啊，惠坤，呢個叫做乜嘢啊？Yes，very good。俾個印仔你咯噃，一陣間我記住啊。2點水咯，地方好啦，萬崇博樹心邊又攞咗一個印仔。黃宇海，心意嘅黃宇海好叻嘅，呢個叫咩？係啦，最深係呢個嘅黃宇海好有意思。陳景深，呢個咩？係咪陳景深先？嗱，呢個叫3點水，呢個叫咩？係啦，2點水，1、2、3、4、5、6、7。OK， 仲有呢個何敏儀，係咩嚟嘅？你問你嗬？呢個叫咩？兩個，呢個叫做雙人企，聽住啊，有2畫嘅，我哋叫做雙企人，係咪啊？有1畫嘅，我哋叫做咩啊？單企人，一個人嘅單企人。有冇咩字係雙企人㗎？很邊個很啊？很多個很啊？係啦，很多個很。門邊一個單企人啊？他對了，他。哇！你識好多字喎，
喎，我唔知唔知啊？我唔到無字得啊！再寫多一次，三點水，點點題，三點水，點題，兩點水，樹點點，樹心邊。呢個字我係樹心邊嘅。海字，係啦，海，係啦，你個名海。仲有咩字係樹心邊啊？心情嘅情係好嘢，心情嘅情，樹點點心情，好啦。然後呢個咧係乜嘢啊？單企人，呢個咧雙企，撇樹雙企人，呢個咧竹字腳，喺個竹下邊嘅竹。係啦，咁到寫字嗰部分啦，頭先就教咗呢個揾個字母啦嚇，咁第二個咧就寫字，寫字嘅教學程序咧，亦都係相同嘅。首先就睇動畫2次啦，邊睇動畫邊練口訣，又邊打功夫2次啦，邊看動畫邊練口訣，邊書空2次，喺白板上邊練口訣邊寫字2次，然喺練習簿上咧就寫低個字母啦，喺練習簿嘅填字格上咧，按筆順邊念口訣邊寫2次，然後提醒小朋友咧檢查所寫嘅字咧同填字格嘅字樣大致相同。咁亦都喺導師面前咧，佢要按筆順邊念口訣邊寫1次。翻到屋企喺家長面前邊按筆順邊念口訣邊寫2次。所以真正執筆寫字咧，總共係7次。但係咧有2次就翻屋企同家長做嘅。嗱，咁呢個咧就係第一堂寫嘅字啦。咁我哋寫字嗰陣時咧，譬如教到個飛字嗰陣時候咧，我就會問邊個飛啊？咁同學就會答，有同學答到我就係是非題個非，非洲個非咁。我哋會寫個字都會帶一個詞嚟問佢哋或者教佢哋嘅。咁第二行咧就有5個字母、5個口訣。同埋5個功夫租，咁呢個5個字母咧就係用2隻手嘅十、叉、彎、角、尖啊。咁喺個角就最困難就係個角字咧，我就會同佢哋講咧一個大草 L， 你要俾啲形象佢啦。嗰個彎咧就我哋叫閃電彎啦，彎咧就左手敬禮，右手叉腰。咁較為困難咧就係彎同埋角呢2個字母啫。咁亦都係好似頭先咁教法咧，就圈晒啲字母出嚟，揾啲字母啊。揾完字母咧，亦都由呢幾個字母咧，又組成嘅部件，亦都好似頭先咁樣教法噶啦。咁寫字啦，咁寫字咧，寫嗰時候嘅字咧，就包含第一、第二行嘅10個字母、11個口訣所組成嘅字啊。咁第3行咧就係6個字母、6個口訣、6個功夫操。咁呢啲6個口訣、6個功夫操咧就係相對嘅，譬如扭轉就1對，舞兜就1對，闖節1對。咁扭咧就係左手敬禮，右手叉腰啦；舞咧就雙手喺頭上連起，好似頂帽咁。咁兜咧就調轉啦，就係喺向下咁嚇。個闖咧就係右手向前伸直啊，個節咧就係左手向闖咧右手向橫伸直。節咧就左手向橫伸直，咁我又會提佢哋咧個節咧就好似個7字咁樣，有一啲形象俾佢啊。咁呢個咧就1對對嘅第3行嘅字母啊。咁呢啲亦都係圈出第3行嘅字母嘅字嚇。咁亦都好似頭先一樣咁嘅教法啊。咁亦都有多咗好多部件去認識啦，因為咧可以係由第1行、第2行、第3行嘅字母口訣嚟組成嘅部件嚇。咁呢啲咧亦都係佢所寫到嘅字。咁寫到嘅字咧，亦都係第1、第2、第3行17個口訣、16個字母所組成嘅字。咁所以當然所寫嘅字咧就會多啲筆畫啦，但係好似層層疊咁慢慢咁加上去咧，佢哋就唔會覺得太困難嘅。咁第4行咧就最後嗰行啦，就有5個字母、5個口訣同埋功夫操。呢5個字母同埋功夫操咧，都係同個口有關。譬如個串字咧，就右手打橫咧，伸直2日咁咧，一個串字咁啦嚇。個口就指住個口啦。
日就向住天空啦，目就向揾兩隻手指隻眼啦，個口咧就圍住咁啊，提佢咧胃裏邊有嘢嘅。亦都係同樣咁咧，就揾出呢5個字母嘅喺邊度。呢個亦都係練習佢隻眼要揾到嗰啲字母。仍然我哋係會着重睇呢個部分嘅嚇。咁呢個咧就係21個字母夾埋可以組成嘅呢個部件啦。咁呢啲咧就係寫嘅字啦。咁最後嗰第6堂咧，就同埋第7堂咧都係總溫習。咁我哋發覺第3行嘅字係較為困難啲，即係複雜啲啦。咁所以咧，我哋第3行所做嘅時間咧，有時要堂半。咁然後咧就一路咁褪落嚟少少嘅啫。咁第6堂咧就總複習咧就有4頁嘅，就21個字母組成嘅字擺排晒一齊啦。咁我哋有個畢業嘅字咧，就話歸字。即係如果小朋友能夠寫到個歸字咧，我哋話你畢業啦，咁佢都好開心嘅喎。咁係第7堂咧，有半堂咧，我哋仍然係教總複習嘅字，係示範俾家長睇喺屋企點樣幫到小朋友嘅。咁半堂之後咧，我哋即係2個鐘頭一堂啦，咁就中間個小息就請小朋友咧離開課室啦，咁就去出邊玩啦。咁然後咧，導師同埋家長就討論點樣用中文字母寫字口訣嘅書同埋動畫喺屋企完成興趣班未有寫完嘅字或者輔導孩子寫字默書，用主題圖畫字典嚟寫作文。咁我哋個堂嘅快同埋慢咧，就決定於當年嗰個班嘅組合。有啲小朋友咧係大致上能程度差唔多咧，就快啲嘅。有啲班咧係會插1、2個讀寫障礙或者係有呢個 special need 嘅嚇，譬如呢個嗰個學習困難啦，或者係有自閉症啊，或者有呢個過度活躍症嘅小朋友咧，嗰堂咧就會慢咗少少嘅。咁所以咧，個課程就會慢咗少少啦。咁但係我哋總體嚟講咧，都係做晒先，盡量做晒。做唔晒啲字咧，就請家長咧就喺屋企自己跟住嗰本書同埋 fresh 去做，亦都教佢嗰個方法啦。咁亦都鼓勵家長咧提出問題。咁喺呢度咧，我哋亦都有個小學學習字詞表嘅 link 同埋 QR code 俾大家啦。咁呢個係有成好多字下嘅，成3000幾個詞，但係咧佢哋就冇呢個口訣嘅。咁我哋睇下呢堂係點樣教啦。咁呢個就係2024年嘅暑期班咧，有5位學生嘅，咁就有個升小1嘅男童啦，即係 K3 升小1。呢個骨字，身體個突咧個骨字，或者咧係一個玉字旁嘅，點係就玉字旁啦。圍喎，大到喎，圍喎，圍裏邊有嘢嘅喎，有啲咩嘢咧？但佢係冇圍住嘢嘅。樹三輪，口。哇！呢個字咧好多個23畫啊！嗱，邊度有23畫啊？有到14畫咋？哇！14個口訣，所以你記14個口訣，就唔使記23畫啦，知唔知啊？所以中文字母口訣幫你哋咧，就減少要記嘅筆畫，你哋一個口訣記晒。邊個話咗俾我聽？呢個係咩字啊？呢邊係個咩字啊？骨。呢度係一個咩字啊？曲。戲曲個曲。曲下低呢個咩
部分組成，係咩啊？骨右手邊咧就曲喺上高，下低咧有一個豆，綠豆嘅豆，種豆嘅豆。嗱，所以中文字咧係好簡單，你可以拆咗佢出嚟。呢個睇一個睇字咧就拆成3部分，所以日後你見到好多啲字都不話你唔記得擔心嘅喎。好，床係啊，我遮住你啊。冇，兩個數下。點提為十樹三門嗱，下低啦，話口辣撇滑，聽住一次用冇床，練口訣1、2、3，冇，我聽唔到聲音嘅，冇點樹三門辣撇三冇床冇啊！我都聽唔到，你聽到個聲音就冇，然後咧點提為十樹三門話口辣撇滑。你哋做咗個 flash 啊，係咪啊？寫口訣1、2、3，點話辣嗱，寫咗第1格就話點還辣撇還，第2格係乜嘢啊？冇點係啦，第2格咩啊？係啊點啊？邊個話聽啊？你打個口訣嚟睇下，係啊點㗎？係咯。然後第3格啊，第3格就咩啊？還個彎係點樣㗎？係啦，閃電 very good。還彎跟住咧就係還 L 就係嗰個角啦，然後跟住咧係啦，醒目。好啦，我聽到你個口訣把聲好好，咁我就俾1粒星你，呢個亦都1粒星。咁你咧口訣又好好，又寫得靚，我俾2粒星你。但我聽唔到你個口訣，你練個口訣幾兩粒？我寫得靚，點樣？
等我寫俾你啊！好啦，俾粒星但你第二個，我要你聽到口訣先。點撇日扭扭點十尖，係咪個六字啊？十闖節環節環點環辣撇環十，個十字係點寫㗎？環之後個樹，係啦，環先後樹。呢個係咩字啊？薛係咩嚟㗎？係你嘅姓係咪啊？你嘅姓薛，咁妹妹叫做薛信恩，哥哥叫做薛信樂。咁我哋寫第二個字啦，個信字啦，信字係啊，就係啦，撇樹點環口信，係啦，寫得好好喎，兩個都。咁妹妹叫薛信恩，哥哥叫薛信樂，寫個恩字啦，妹妹寫個恩字啊，維係嘛？維呢個維字點寫㗎？哦，係啦，字係啦，然後咧裏邊咧有個叉辣三個，然後咧點兜點啊個係啊，好嘢喎，係啊，好犀利喎，兩個都係咪啊？係啦，請你哋喺個簿度寫翻你個名。你哋嚟嗰陣時候就唔識寫個名喎，而家識寫咯喎。阿薛信恩原來叫做 Grace 啊。咁啊，頭先大家都睇到咧喺個片度，學得最好就係個 K3 升小一個男仔嘅。咁嗰個較為難少少嘅，即係投入唔係咁大咧，就係嗰個5年班嗰個男仔啦。因為第一佢有好多字識寫啦，已經；第二咧就佢有覺得自己同咁細個一齊咧，佢就唔係好開心嘅，佢就同媽媽講話：我都係唔想上堂㗎咁樣㗎。嗱，而家你而家睇呢本書咧，就係嗰個家長用嘅嚇。咁就有第一畫至到25畫嘅，總共咧有770個香港小一、小二嘅字嘅。咁上高嗰個咧就係嗰個口訣啦，下低一個咧個字母嚟嘅嚇。咁你睇到咧就係最深嗰個咧就係26畫嚇。咁中文字母寫字口訣咧，我覺得係真係3000年寫字嘅突破，因為傳統上咧我哋就用隻眼。然後就寫係咪有綠色嗰啲啦？但係用咗中文字母寫字口訣咧，我哋用埋紅色嗰部分，就練口訣啦、耳仔聽啦、個口講啦，同埋字母操、書胸，用埋大肌肉嘅小肌肉。咁呢啲咧都幫助我哋嗰個記憶係增加趣味。中文字母寫字口訣咧係減少繁複嘅抄寫啦，加速學識認字同埋寫字。字母口訣讀寫困難嘅兒童咧，尤其係有幫助嘅嚇。咁我哋一陣間睇下嗰個腦嗰度咧，就可以知道下噶啦。打功夫咧就幫助專注力不足嘅自閉症嘅小朋友，而亦都係能夠激活中文作為第二語言嘅兒童書寫漢字嘅興趣。繁體字咧，我哋係寫繁體字，而繁體字咧係保留咗中文字嘅形音義嘅聯繫，呢個係好重要嘅嚇。中文字母咧，亦都可以用嚟排序同埋索引。我哋經驗嘅總結咧，就係從做中學咧係習得小朋友嘅學習咧，其實就係用習得呢個更加有趣同埋有效。咁亦都係觸類旁通啦，歸納法嘅。譬如有個家長就問我，佢姓鐘嘅，咁嘅喺嗰本書度揾唔到個姓鐘嗰個字喎，咁我就話你揾唔揾到個金字？同埋揾唔揾到個重字咧？如果揾到，咁你兩個字夾埋就係你個姓啦。咁呢個咧就會係幫助咗好多家長嘅，因為嗰個770個字咧已經可以好多嘅運用喺度組成其他字。咁小組學習我哋亦都覺得係好好嘅，因為一齊打功夫啦，有比賽啦。譬如我哋係男仔同女仔比賽啦，第一組同第二組同第三組一齊比賽啦。咁細路哥覺得好好玩。
而且咧亦都喺一個小組嘅學習裏邊咧，佢就學習同人相處同埋有社交。咁兒童能夠寫個歸字係好有成功感嘅，因為喺2012年嗰陣時候咧，我就最後一堂咧，我就請家長同小朋友一齊寫個歸字。原來咧好多家長係唔識寫個歸字嘅，咁個細佬哥就好開心啊！媽媽我教你啦咁。咁呢個咧就即係一個親子嘅關係，同埋小朋友個自信係多咗好多嘅。中文字母有兩種學習嘅同埋運用模式咧，一種就係寫字咧，即係頭先我哋所示範嘅教學咧；第二個咧就係見寫。見寫咧就係怎樣打怎樣寫，就最初開始嗰21個字母啦。咁又需要拆字嘅，寫字個就唔需要拆字。咁同埋我亦都覺得咧，所有公開試咧都係要筆試嘅，佢仍然係要寫字呢部分。咁即係唔可以用個見寫嚟去考公開試噶嘛。咁但見寫咧就係方便咗我哋而家嘅輸入法，因為目前除咗中文字母寫字口訣呢個輸入法之外咧，其他嘅輸入法咧都係破壞中國文字嘅筆順嘅。咁陳耀倫先生咧亦都係發明咗一個 Apps 咧，就導師咧就可以用呢個檢查同埋查證，用呢個 Apps 咧亦都需要識拆字嘅。咁腦科教授黃振霞醫生咧就曾經喺一個群組裏邊講出啦，話基本上幼優嘅人咧都係左腦處理語言口語閱讀同埋書寫，中文亦都一樣。注音即係台灣嘅國語注音啦，同埋拼音就係漢語注音啦。漢語注音咧，拼音咧都係用音韻字，其實都係用左腦為主。右腦相信參與度咧係唔高嘅，但用中文啊真係左右雙腦左右雙腦並用啦，因為佢要記個形。中文較多右腦參與咧，有研究認為幼兒開始學習中文咧，右腦尤其重要嘅。咁漢字處理咧比拼音遠為複雜咧，需要建立腦嘅網絡係應該比較多，因此可以講話咧係有個更加健康嘅腦。咁喺3月1號個 Zoom meeting 完咗之後咧，有個爸爸就講啦，如果佢個小朋友當年係能夠有中文字母嚟幫佢學中文嘅話咧，佢就唔需要放棄中文。咩叫放棄中文？佢就即係去咗國際學校，咁啊中文就差咗好多啦，即係弱咗好多嘅國際學校，中文係淺好多啊。咁我建議就係咩咧？第一個咧就係學前可以點做咧？就 K1咧一邊練口訣一邊打功夫啦。K2咧就香港嘅小朋友就開始寫字啦，咁就可以寫課程嘅字啊，咁亦都用翻頭先嗰個方法啦嚇。咁喺 K3咧，就上學期咧都係教課程寫嘅字，但係下學期尾咧就可以用呢個中文字母寫字口訣練習簿咧，就21個字母咧好完整咁學晒啦。咁亦都可以介紹家長喺暑期運用呢個中文字母寫字口訣書咧喺屋企嚟做嘅。咁我哋發覺咧，小朋友咧有啲轉、扭、轉、彎呢3個動作比較難明嘅。譬如有個我字咧，有個 K3 嘅小朋友嘅我字咧，都係最後嗰個撇十題叉點咧，個叉嗰個上嗰度咧，佢係寫唔到嘅。咁我就教咗2次之後，都發覺佢係寫唔到嘅時候咧，我就唔會再要求佢再寫落去，因為佢個小肌肉可能當時係未發展到可以將嗰個最後嗰畫咧係寫咗上去啊。咁呢個我哋都要注意，就唔好話一定要細佬哥寫啱晒，或者一定要細佬哥寫得好工整，因為小朋友嘅學習咧都係有每一個小朋友都有佢自己嘅發展嘅程序嘅肌肉嘅發展程序啊。咁小一咧，我覺得咧小一真係好重要嘅。我發覺好多嚟到話有讀寫障礙嘅咧，無論係社工見話佢有讀寫障礙，或者家長認為佢有讀寫困難咧，其實都係2年班先至出嚟嘅。咁你去1年班可能佢係冇乜問題嘅，但2年班開始咧啲嘢深咗啦嘛。咁所以咧，如果喺小一嗰個時候已經一開始開學就利用嗰個新適應日啊，又係學咗呢套方法咧，佢一路上小一、小2咧，就唔會覺得有個讀寫困難。咁所以越早學咧，就越早係幫啲真係有讀寫困難嘅細佬哥咧，係用咗頭先所講嘅大肌肉、小肌肉口訣嚟幫佢，咁佢就唔會覺得自己真係有困難，或者令到家長好痛苦嘅，好困難，係咪？咁所以我就好建議喺 K3嘅暑期或者 K3 嘅校期同埋小一開學就已經用呢個方法嘅。
咁海外嘅華裔兒童又點樣做好咧？就首先咧，聽講讀寫呢個學習程序係好重要嘅，佢一定要聽同埋講啦，同埋讀到啦。譬如頭先我睇到信欣咧妹妹咧，佢係 K1 嗰陣時候離開呢個香港去英國嘅，咁 K3 哥哥都係 K3，但係嗰2年其實就剛好係 Covid 嗰2年，佢哋喺學校認嘅字唔多，讀嘅字亦都唔多，所以哥哥咧係比妹妹多啲啦嚇，所以你見到哥哥咧上堂嗰個投入感係強啲，因為佢讀多睇多啲字啦。妹妹係睇嘅字係相對少，雖然佢哋聽講係冇乜問題，因為屋企完全係講廣東話嘅，但讀仍然係非常重要。你冇咗讀嗰部分咧，你寫嗰部分咧亦都係冇咁容易嘅嚇。咁所以咧，鼓勵家長多聽多講啦，同埋多睇重複句式編寫嘅圖畫故事書、玩認字卡，以擴大鞏固佢認讀嘅生字量。大約300-400嘅字咧，佢哋都可以開始5歲到啦，已經開始用呢個方法寫噶啦。咁喺香港嘅小學生咧，就係幼稚園升小一咧，大約係認到500個字。咁同埋小一咧，學生一定要識寫自己個名嘅。如果佢唔識寫自己嘅名咧，佢亦都係有時學校係唔收添嘅，真係即係嗰啲國際學校啦嚇，或者係嗰啲自資學校啦嚇。咁未有足夠嘅字嗰時，小朋友又點咧？咁可以打下功夫練下口訣啦，好似頭先我講喺 K1、K2 嗰個學習嘅方法。咁亦都係有樣嘢係我覺得非常之好嘅咧，就係先幫佢寫咗佢自己嘅名先。咁寫佢個名就唔需要話識晒21個字母先寫嘅嚇。咁導師或者家長咧就可以就住佢個名嚟同佢用個口訣教咗佢先嘅。寫字默書輕鬆又容易咧，帶嚟自信啊！細路哥仲可以提前寫作，帶嚟自豪。咁做咩方法好咧？就每天寫1句，寫周記，做小書同埋做自己嘅詞典。每天寫1句咧，我係喺三藩市嘅學校裏邊睇到老師用呢個方法。佢哋當然係都係教中文嘅學校嚟嘅嚇，Westport。咁小朋友係好好嘅，先生同佢讀咗當日嘅新聞，然後就寫1句嚇。咁都能夠用呢個方法，都能夠減輕細路哥嘅負擔，係比默書有趣同埋有效嘅。大家知道默書係令到好多細路哥係驚晒，甚至係轉咗去讀國際學校。咁重複句式嘅編寫故事咧，譬如我自己會讀咧，就有96本書啦，總共有840個字，1600個詞，字詞卡有2000張嘅。咁呢度咧有個小朋友就係阿晴晴咧，3歲開始就每日咧都媽咪同佢一齊讀書嘅嚇，就讀呢個我自己會讀係8頁嘅書嚟嘅啫。咁喺 K3、K2 下學期咧已經讀咗好多啦。咁佢就利用啲字卡咧係做呢個工作。咁做咩嘢咧？就係先畫咗個圖先，就話俾媽媽聽我呢幅圖講咩嘢。咁媽媽就鼓勵佢自己揾啲字卡嚟將佢嗰個圖畫畫排咗出嚟。咁呢個就係佢排嘅故事啦。咁佢就喺5歲9個月嗰陣時候咧，就聖誕節咧就讀呢個中文字母寫字口訣班咧，呢個咧就係佢功課。讀完呢個班之後咧，媽媽就請佢寫翻呢個故事出嚟啦。咁佢完全係寫到嘅。佢甚至咧而家已經升中2啦嚇。佢由小1到中2咧，佢都冇去過補習班，甚至有空閒嘅時間咧就去學跳舞啊、芭蕾舞啊、彈琴啊。咁好似頭先我所講嘅子圈咁啦嚇。即係佢亦都係喺小1咧，就因為佢係 K3 參加咗呢個中文字母口訣班。小1嗰陣時候咧，佢上到小1咧就默書冇問題嘅，同學叫佢做中文默書王。咁因為佢個默書咁輕鬆咧，所以佢唔需要花好多時間去準備默書。咁而係喺2年班咧就參加咗呢個泳隊嚇，喺即係出邊課外。咁一路到而家咧，佢都係游泳係好叻。咁今年升中1啦，咁佢求考香港嘅一間著名嘅寄宿學校。咁學校收佢，因為佢游水又叻啦，佢係九龍區嘅代表啦。咁亦都係中英文都好好啦。咁但因為佢係好中意游水啊，佢話何詩蓓係佢嘅偶像，佢唔想放棄游水，但係佢哋住喺啟德嗰邊啊，咁來回成3個半鐘頭，咁終於咧屋企都係放棄咗去讀呢個佢哋有心儀嘅寄宿嘅女校。咁但係咧，
而家佢仍然係讀中英文都好好，咁係希望佢個繼續落去游水，亦都係會好成功啦嚇。咁呢個咧就有個寫話課就寫作啦，咁嘅寫話課咧就係幫助非華語兒童寫作，咁就用呢個清田英漢主題圖畫字典。呢班小朋友咧就係小一小二咧就上過中文字母手寫字口訣班嘅，咁我哋就用咗呢個主題圖畫字典幫佢啦。主題圖畫字典有個好處咧，因為個畫面係好多嘢可以講啊，可以描述，而係圖畫裏邊嗰啲圖畫咧，佢嘅字出現翻中文同埋英文嘅。咁如果個小朋友唔識中文咧，佢就揾咗個英文就可以咧，就揾到個中文啦。咁我哋就用腦圖嘅方法啦。咁細佬哥就呢班小朋友就成日話：我唔寫。我話唔係你寫喎，係你講俾我聽，老師寫啫。咁我就用咗呢個方法咧，係當時咧就係幫助咗佢哋嘅。嗱，咁就睇到咧，就係用呢個時地人事為何如何解決感受啊？呢個加埋感受呢個嚇5個 W 1個 H 加埋一個感受。咁當時有3個小朋友咧係課外班，咁其實有7個細路哥上堂，但有4個咧就係有其他原因咧，當日係冇上，譬如又要參加童軍啊，又要做練足球啊。咁呢3個同學咧，我就用紅色、黑色同埋藍色嚟分別將佢哋所寫嘅説話咧寫低嘅嚇。咁寫低咗之後咧，佢哋好有信心寫文啦嚇，咁又抄寫落嚟啦。咁Sophie Ann 咧就自己寫第2篇作文啦，亦都係用腦圖，亦都用個圖畫故事幫佢嘅。咁Wendell 咧呢個小朋友咧，佢因為係幼稚園讀英文幼稚園咧，所以中文咧亦都係聽講係呢一堂完咗之後咧，佢都開始樂意寫啦。咁亦都大家睇到佢畫咗公仔，然後寫，所以畫圖然後再寫文咧，呢個係幫到小朋友好多嘅。咁我就好尊敬林太月女士啦，咁佢係讀者文集嘅中文版總編輯啦。咁父親林語堂咧，因為工作關係咧，佢個學業咧就經常中斷嘅。咁咧就係喺屋企咧，林語堂教佢嘅。咁佢點樣嘅學習語文嘅方法就點咧？就林語堂爸爸咧就俾一啲書佢啦。咁就週末咧就同佢討論指定嘅讀物同埋寫日記。咁林語堂冇讀過大學，但係咧佢後來咧係喺美國嘅大學教中文嘅嚇。咁所以閱讀係好重要，係讀同埋寫。你睇到佢咧就討論閱讀嘅指定讀物同埋寫日記。咁聽講讀寫咧，我就會覺得係咁樣。我哋嘅經驗咧就係話閱讀就係包括聽講啦嚇。譬如澳洲教育局研發嘅全語言閱讀法咧，係3至8歲都好啱用。而美國名著基金會嘅分享研討法咧，係3至99歲嘅嚇。咁寫字咧就有黃振夏同埋陳耀倫先生嘅中文字母寫字口訣咧，就5歲可以開始啦。寫作咧就黃潔貞嘅寫話課，亦都可以5歲開始。咁謝錫金何巧成同埋韋慧英咧，就有重詩字理識字，亦都可以5歲開始嘅。重詩字理識字，字理呢個係好重要，因為我哋中文字咧大約80幾個% 係形聲字嚇。咁如果我哋教咗佢形聲呢個概念之後咧，佢閱讀嗰陣時候咧，就可以根據佢個形旁同埋聲旁猜下呢個字係點樣讀，同埋個意思係咩嘢。我甚至覺得咧，寫作嗰陣時都可以㗎。譬如細路哥唔識寫嗰陣時候咧，你可以鼓勵佢呢個同咩有關㗎？如果同手有關，會係剔手邊嘅喎。如果同腳有關，係足字邊嘅喎。咁隔離個音你大約估下啦。咁佢估到寫到呢個字咧，我哋都好欣賞，我哋就唔會當佢錯嘅。咁用呢個方法咧，係鼓勵到小朋友係去閱讀同埋寫作，就係形聲字嚇呢個部分啦。咁喺 Covid 嗰2年咧，我哋係冇開呢個興趣班啦。除咗頭先嗰堂，因為啲家長要求，所以戴晒口罩上個中文興趣班。咁我哋就做咗好多 Zoom 嘅講座，就好多朋友幫手嘅。咁大家都可以喺基金會呢個網上嚟聽翻嘅。咁亦都有教育中心嘅 QR code 同埋基金會嘅 QR code。基金會嗰度咧就好多網上嘅演講喺度。咁多謝大家嚇。咁我加翻個時間俾 Family Raymond 同埋阿飛嚇。
唔該晒韋老師嘅分享，好清楚。咁我哋見到咧，會議聊天室入邊咧，其實都已經大家 post 咗啲問題啦，都可以繼續 post 下啲問題喺度嘅。咁大部分都係因為我哋好多與會嘅老師都係喺海外啦，咁大家都有呢個疑問，就係如果喺海外，咁可能中文係佢哋嘅好多。係可能移民嘅第二代啊，或者一啲家庭可能係爸爸係當地人咁樣，咁所以就啲問題就係問緊啊，如果佢哋冇一個中文基礎，當係好似第二語言咁樣去學呢一套嘅識字口訣又得唔得咧？係咪一定要好似香港咁樣，譬如 K3或者係有一定嘅識字量先至可以學呢一套嘢咧？咁韋小姐可以答一？係啦，我覺得咧寫字係聽講讀寫啊嘛，咁寫字嗰個咧應該後一部分嘅，咁應該咧就屋企首先盡量聽講啦，甚至你買一啲書陪佢，嗰啲書而家行萬多數有音檔噶啦咁可以同佢一齊聽咁8頁嘅書咧係好快脆，即係大約個零鐘頭，就唔使個零鐘頭，一個鐘頭聽完，因為我哋聽完之後要去讀翻聽讀佢聽完啲朗讀陪住佢，然後讀晒之後玩字卡，咁我亦都會遲下會有個 Zoom meeting 係點樣講讀嗰部分嘅呢個都好重要。咁有呢個基礎之後咧，然後先至可以寫個字。如果唔係佢就唔知點解呢個字係咩嚟咧咁。咁而家目前可以第一件事做咧，幫佢寫咗佢中文名先。佢識寫自己中文名咧，就好有推動作用啦。咁第二咧，就如果你哋去飲茶嗰陣時，都可以鼓勵佢估下嗰個菜單啲字係點讀，你可以教佢讀噶嘛譬如話喺唐人街咁見到招牌，亦都可以同佢講。咁我哋亦都見到喺1997年嗰陣時候咧，無線拍咗一個開心學中文嘅咁都可以大家喺嗰度睇翻香港嘅家長點樣喺街嗰度都幫佢學到中文咧咁樣我都覺得呢個Family 樂啦，同埋Brisbane 都有啲家長係做緊喺圖書館裏邊做緊一啲活動啦，係講聽同埋講同埋讀咁我覺得聽講讀係行先嘅明白，咁即係其實都係鼓勵啲家長由聽說讀寫、聽同讀開始先，即係譬如用青田嘅我會讀系列或即係做下啲全語文嘅第一步先，跟住先至再落去寫咁樣。好，我都覺得係咁好啲吓。咁就係頭先韋小姐都有提過啦，咁有啲朋友就問啦，咁我哋有練習冊啦，都有啲係俾父母喺屋企教嘅，咁有啲海外嘅父母佢哋可能未必睇到中文，我哋會唔會嚟緊會有啲英文版或者有冇啲其他嘅支援俾到啲海外嘅家長咁樣咧？嗱，如果個英文版嘅支援咧，可能就教你點樣教，係咪？但始終你都要識嗰個字先得噶嘛。如果你係唔認識嗰個字，你係點樣教到佢呢個聽講讀，然後寫咧？即係聽講讀係先行噶嘛。咁所以如果啲家長係如果係聽講讀個都唔係咁好嗰陣時，我就建議佢哋咧就參加啲中心或者一啲中文學校。或者一啲圖書館嘅活動，咁當然中文學校咧都係需要用一套比較現代啲、科學啲嘅方法去教啦。咁我去過三藩市、溫哥華、紐約睇過啲中文學校，如果佢仲係用傳統嗰種教學法，即係話成篇嘢要讀晒，成篇嘢要抄晒，成篇嘢要默晒先至教咧，小朋友就驚咗，就唔會中意去學中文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希望呢個咁嘅聽講讀寫嘅較為好啲嘅方法咧，係能夠採用，譬如讀嗰個咧，尤其是係呢個澳洲教育局嘅開發嘅全語文呢套係非常非常之成功嘅。咁香港有90幾個%嘅幼稚園咧，都用緊呢個方法嚟教呢個小朋友啦，或者鼓勵家長喺屋企用呢個方法。咁所以如果係自己唔識嗰陣時候咧，就可能真係要請認識中文嘅聽講讀嘅朋友幫忙啦，即係將個教學法用英文寫，呢個係冇問題。但如果個字佢家長係本身個爛字、個龜字、個龍字，佢都唔知係乜咧，咁教咗一個小朋友又寫到啲乜嘢咧？佢係寫到個字，但唔知個意思咯。咁亦都有啲家長有啲老師喺個聊天室嗰度就問，可唔可以加埋粵拼幫助嗰啲可能本身識講廣東話但唔識睇中文嘅家長咧？
呢個可能請你哋幫手或者黃振霞教授喺度係咪？黃振霞教授、黃醫生可唔可以請你補充下咧？我知道你哋都盡喺澳洲嗰邊做緊呢個功夫嘅。黃醫生喺咪度啊？應該喺度嘅，我睇下先。我都要 unmute 黃醫生。或者我哋問第二個問題先，可以傾下先。等阿黃醫生入嚟。係，亦都有啲老師或者家長喺香港問香港會幾時開班咧？再開班。開班咧，我哋會喺學校嘅長假期開班嘅。咁今次我開呢個 Zoom meeting 咧，其實我主要咧就希望學校自己本身做，譬如幼稚園嘅學校或者香港嘅小一學校自己做，因為咧你開班家長係付一筆費用啦，咁就亦都時間唔係咁容易湊合到嘅嚇。我哋喺暑期會開班，但係人數亦都會有限制，因為我哋只可以7個人一班嚇。咁我希望家長咧係可以覺得呢個方法好咧，係可以同學校提議喺學校做，因為我哋學生係有啲家長可以付出較為貴嘅學費你諗下7個學生學7堂，即係有14個鐘頭，個費用都唔會太平嘅。如果學校先生掌握咗咧，咁就所有無論係咩階層嘅小朋友咧，都能夠得益呢樣嘢啦。咁我就覺得係最好喺學校學。黃醫生或者其他想問問題嘅老師家長，可唔可以舉一舉手喺嗰個 Zoom 入邊，咁我哋可以幫你 unmute 翻。頭先亦都有啲家長問啦，因為本身頭先韋小姐就提過啦，咁識字權法適用於 K3 至到小2左右嘅學生啦，咁亦都有啲家長問如果比較細個，但係佢能力又 OK 喎，有啲識字量喎，又或者已經過咗 Grade 2呢個年紀比較大個嘅學生，又適唔適合用呢一套方法咧？我都覺得咧 K3 下學期點解適合咧？因為佢認翻咁上下字啦，同埋佢個小肌肉嘅發展比較好啦。咁我哋都發覺咧，就係如果係太早嘅話，譬如話係 K2 下學期學咧，佢係學得冇咁好嘅咁就因為細佬哥咧爭幾個月就爭幾個月噶啦咁如果係2年班，好多時候啲老師或者家長或者社工覺得佢讀寫困難，先至嚟學咧，其實小朋友已經辛苦咗一輪嘅啦，即係有1年到佢係覺得自己唔叻自己有讀寫困難，咁所以點解我覺得係小一開始學係好嘅？當佢未覺得有自己呢個困難嗰陣時候即係個人嘅學習係好緊要，係講自信噶嘛。我已經係扁扁地然後先至去解決個問題咧，係冇咁好嘅咁所以我覺得就最好咧，其實就小一開始就用咗呢個方法。甚至老師教上堂嗰陣時候咧，就都要寫字嘅時候都用呢個方法，係好簡單。你可以甚至上去教育局嗰個網嗰度，譬如我今日要寫個關字，關愛嘅關，咁我就可以喺教育局個網嗰度咧，就係揾咗個關字，然後咧念個口訣出嚟咁由中文字母嗰本書咧都有關字，有個 flash 喺度咁係好重要咧，就係默書唔係咁緊要，我成日覺得大家知道咧，無論中文默書、英文默書都好咧，我係應付咗你，我考咗，我第二日就唔記得噶啦默書嘅作用咧係即係當時係學咗，但最緊要就運用你個運用就係咩？就寫字寫作，每日寫一句更加好，同埋細佬哥係覺得我想寫呢樣嘢又有成功感，佢唔識個字，佢咪拿住本圖畫字典嚟揾翻個字出嚟寫啦。咁呢個咧，每日寫一句，我覺得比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買一次書更加有效。就係用嗰本主題圖畫字典幫佢揾佢中意寫嘅字嚟寫到個字。咁有一位 Clara 女老師有問題，咁請 Clara 你提問。首先多謝韋老師今日嘅分享啦。咁韋老師，我係喺呢個三藩市West Portal 教4年班同5年班，我哋係中文沉浸班嘅。咁咧，我喺呢度咧，我非常之贊成咧，就係呢一個嘅
聽講讀寫咧，就係小朋友要聽咗，然之後咧係可以走喺個口度走翻出嚟。咁我想分享一下咧，就係我喺教學上面有個經驗咧，就係因為而家好多時候我哋可以利用呢個嘅電話，一個嘅叫語音輸入法，我俾佢一個名叫 audio typing。我哋有好多嘅西人嘅小朋友，佢可以講到，但係咧佢唔可以寫到。但係為咗提高佢嗰個嘅寫作嘅興趣咧，咁我就要佢哋咧就係用說話講咗出嚟，然之後咧就走出咗一篇嘅文章出嚟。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再用呢個學習呢個標點符號。咁佢哋好開心咯，學得。咁我就想即係同大家分享一下，寫作咧係好困難嘅。但係如果佢哋可以利用呢個科技嘅咧，係呢個即係我哋嘅輸入法啦，我哋語音輸入法嘅話咧，咁嗰篇文章走咗出嚟嘅時候咧，咁佢哋會好高興啦。咁另外亦都想分享一樣嘢咧，就係頭先你講嘅用圖畫做小書咧，我都有做到呢一樣嘢嘅。我最近做一個活動咧，就係我拎住一本書，我好中意幾米嘅書，咁所以我攞咗幾米嘅一幅圖畫出嚟，我讀俾個小朋友聽。然之後全班就要攞張紙，佢就去畫嗰幅圖畫出嚟。咁然之後咧，我就讀完之後咧，我就話大家一齊舉起你幅圖畫同我幅圖畫嚟比較，咁睇下時候佢個聆聽方面做得好唔好。然之後咧，老師就一齊咧就同佢做一個嘅故事出嚟。咁我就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呢一樣嘢，就係呢個語音輸入法變咗篇文章出嚟，同埋咧就係大家用呢一個嘅教描寫文嘅時候咧，就係用呢一個想像力。老師拎住一幅嘅圖畫，一本書，嗰本書係一啲嘅尤其是係一啲叫做咩咧繪畫書。然之後咧，佢就畫翻出嚟，到最後尾大家比對一下，究竟我講嘅同佢哋寫嘅同佢畫嘅有冇呢個嘅好大嘅分別或者相似？咁我叫呢一個嘅活動咧，就叫做我講你畫。咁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多謝。Clara 非常之多謝你嚇，我講你畫，然後跟住咧就會寫嘅。咁剛才頭先 audio typing 嗰個咧，我覺得係會係第一步嚟嘅嚇，因為係用嗰個語音輸入，然後個電腦自己幫你出咗個篇文章啊嘛，係咪啊？但係我哋都要行第二步，就係話佢真係要寫到出嚟。因為咧公開試，我唔知道三藩市嘅公開試啊，或者學校嘅試係可唔可以用 audio typing 呢個方法嚟去考試，仍然係話需要筆試咧，即係話佢真係要用支筆寫到嗰個答案，寫到呢個問卷答題啊，即係話因為我哋公立學校，咁我哋嘅小學咧係仲未有呢個嘅公開試，冇呢一樣嘢。咁當然啦，我覺得真係第一步啦。咁因為我唔想嚇怕咗嗰啲即係第二代華僑或者係一啲嘅西人，佢屋企完全冇中國嘅背景。但係當然頭先你講嗰個咧，我今日學咗好多，就係嗰個嘅即係嗰個打功夫同埋嗰個口訣，原來我都唔知道嗰個叫做冇啊，或者圍啊。咁我哋好多時候都會話字形結構係點樣，將個字咧方塊字將佢分開咗，佢有呢個上下結構啊、左右結構啊、左中右啊、上中下啊等等呢啲。咁如果能夠配合翻你頭先剛才講嗰個咧，其實英文有26個字母，其實中文都可以有一個。頭先就係我學咗你一樣嘢，就係21個口訣咧，就係去寫中文字。咁啊，所以多謝你嘅分享。我哋係多謝黃振霞醫生同埋陳耀良先生，佢哋用咗20年嘅時間嚟研發呢個21個中文字母啊，同埋口訣同埋功夫操。功夫嗰度咧就引起小朋友興趣啊！好多謝阿 Clara。Westport 同我係90年代去過拜訪你哋校長同埋而家嘅校長啊，咁即係好好嘅嚇。三藩市政府好似拍咗 Westport 一段片係用全語文閱讀嘅，唔知你有冇睇過嗰段片？即香港我都係入間學校嘥咗11年，咁同埋咧，其實我係香港嘅移民，我喺香港咧，我係教中學教中文嘅，所以去到一個西方嘅地方咧，西方國家可以用翻我自己嘅喺香港學嘅嘢嘅話咧，咁我覺得好開心咯。係呢個好好啊，多謝你啊！多謝雷老師，因為頭先你講嗰個方法都同嗰個寫畫課係有啲相似，不過運用咗而家好新嘅科技上面，就令到第一步就唔係淨係老師寫，就可能係一個自動嘅轉換咁樣。
好好嘅一個分享。咁亦都聊天室入邊有人問就會唔會開啲成人班或者 train the trainers，即係教咗啲老師點樣去實操咧？老師係喺香港係咪啊？有一啲喺海外，有一啲喺香港啦，都有人問成人班OK 嘅老師訓練班有冇機會可以發生咧？係train the trainers 咧，就喺香港就容易啲啦，因為我本身喺香港啊嘛。咁如果喺海外咧，我都歡迎第日可能阿飛啊，或者係阿大師兄啊，或者喺Brisbane 啊、Sydney 嗰度有啲朋友咧，係認識咗呢套之後，佢哋喺當地嚟做 train the trainers 啊。因為好多時候係可能其實聽完呢個講呢個 Zoom meeting 之後咧，就已經有啲基礎，然後就係再去問問題，咁都可以嘅。咁我唔係好清楚，可唔可以透過 Zoom 嚟做 train the trainers 嘅課程咧？呢個或者請大家俾啲意見我。喺香港就冇問題，有啲學校都提議我哋可唔可以去間學校做啊？咁我希望能夠係多啲人一齊去分享嗰個經驗咯嚇。其實我諗 soon 都應該有機會係做得到嘅，即係如果有晒啲課件啊，咁我哋可以同步一齊去試啊，即係好似 workshop 咁嘅形式咯，即係一齊好似工作。大家研究下我哋可以下一步一齊傾下，下一步我可以嘗試到咁樣。咁我都可以補充翻頭先，譬如有老師提到想要粵拼啊，或者係英文版嘅一啲家長指引咧，其實我哋呢一邊都有嘗試想做緊呢件事嘅。咁我哋呢個都係非常之可行嘅一個方向，因為我哋都有好多家長有睇過啊。其實我係唔識睇中文嘅，你哋啲家長指引或者英文版啊，我哋而家都自己做緊呢一啲工作。非常好啊！咁我哋亦都希望能夠喺大家分享啦，即係喺海外嘅經驗同埋香港經驗，大家點樣結合啊？咁樣樣嚇，呢個好好嘅，保持聯絡啊，一齊點樣發展多一啲教材啊？係啦嚇。咁另外就有老師有問啦，咁譬如成個操嘅 video 或者頭先有一啲 flash 嘅課件啊、動畫呢啲係可以喺邊度攞到咧？嗰個 Flash 嗰個即係中文字母口訣書同埋個練習本咧，就加埋嗰個 Flash 咧一齊pack 埋嘅。咁你就可以上青田教育中心即係嗰個網址嗰度咧係購買嘅啊。好似我記得係一個 CD 嚟嘅，係咪？嗰個係 CD，但係我哋而家都係可以換咗去做一個QR code，就將有個 link 俾啲家長用嚇。咁有老師就話可唔可以去上一頁嘅 PowerPoint 想睇下啲資料咁樣？第幾頁啊？上一頁。係啊。係咪呢頁啊？定係呢頁啊？Sasa 係咪 ？OK 啦，唔該晒。Thank you。咁喺海外點樣購買到呢個識字拳法咧？都係透過青田教育中心嗰度會可以買嘅，佢會有啲計埋個郵費俾你啊。咁大家知道郵費係貴嘅，咁所以有啲家長同埋中心咧都會係等朋友翻嚟香港嗰陣時一齊帶過去啦，或者係大量啲一齊買咧，就係譬如英國最近都用船運咧，就係運咗一批書過去英國，咁就會平好多啦嚇。如果溫哥華可以揾我哋與你同行嘅，係啊，係啦，埋啲家長嘅 order 咧，就一齊團購咁樣一齊用一啲即係船運過嚟咁樣樣咯，咁就可以慳翻啲。係。咁有老師就問啦，如果家長已經自己完成咗我自己會讀嘅紅字到紙嘅系列啦，跟住落去係用邊一個系列會接駁到咧？係用全語文閱讀方法嚟編寫嘅系列咧，青田出咗4套嘅。第一套就我自己會讀啦，第二套就我愛讀啦。呢2套咧都係香港嘅人自己編寫嘅繪畫。咁另外2套咧就係同呢個紐西蘭合作嘅，就魔術俠同埋我會讀中文。咁我會讀中文咧
就係會將個故事都有埋英文嘅，嗰啲字卡咧亦都有英文嘅。咁我哋去到倫敦嗰陣時候咧，有倫敦啲朋友就覺得我會讀中文咧，可能係啱喺海外嘅朋友，亦都會好，因為佢有英文嘅故事，個故事有英文版，個字卡都有英文版啊，咁啲家長就會明白，甚至個 share reading 即係嗰個點樣教小朋友成本書讀咧，都有英文版嘅。咁我都補充少少，因為之前我都喺中文大學，我哋有同青田合作出咗一套叫做《讀故事學語法》咁樣，嗰套都係一個好似graded reading 咁樣，有粉紅、紅、橙、黃、綠咁樣上嘅。咁入邊就會每一本有一個語法點咯。咁如果語文學即係海外學生學中文，佢係跟翻一般學生兒童去學習得嗰個語法嘅次序去排嘅，咁嗰套都可以考慮嘅，都係青田教育出版社嘅出版。多謝你。咁我哋都差唔多答晒所有聊天室裏面嘅問題啦。咁大家仲有冇啲咩特別問題想問韋老師嘅咧？係咁，會數一數頭先講嗰個韋老師有提過嘅，我會讀中文就係呢套啦。係睇先，我要呢個全部個 background 先，係 OK，係啦，呢一套嘅係啦。咁呢個就係非華語。頭先韋老師話係可以，譬如本身係英文底嘅，咁佢亦都有中英對照咁樣嘅。係啦。咁後面都有一啲係練習建議嘅練習啦，同埋有啲活動嘅。呢個都有音檔嘅，係用 QR code 嘅音檔，係有廣東話嘅。咁呢套就係我頭先講話讀故事學語法嘅。咁就中文大學合作合辦咁樣樣。呢套書係專子畫嘅，粉紅色嗰套。專子畫嘅。咁每一本前面都有語法小知識、語法點咁，同埋有咩延伸活動可以做啊咁樣嘅。係啦。咁頭先我自己會讀系列，咁就香港好多小朋友都用緊啦。咁其實如果係溫哥華朋友想睇下呢即係青田呢嘅書，其實可以揾我哋 centre 上嚟望一望我哋啲書都得嘅，因為我哋其實呢度我哋就我哋 centre 啦後邊，咁其實我哋啲書都喺度嘅，咁大家可以上嚟睇緊韋老師頭先講嗰啲書係點樣樣嘅咧？咁可以係啦，可以上嚟睇睇咁樣樣，係啦。呢個好重要咧，就希望能夠每一個地方都有個點咧，就係大家一齊去討論啦、商量分享啦，同埋買書。我諗買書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好能夠幫到手，因為郵費真係太貴啊！啲郵費係貴過本書噶。咁如果你大家係集體一齊買嘅話，用船運啊、海運啊，咁咧就方便好多。最好就係船運嚇。係亦都有人問啦，頭先話呢個口訣係咪會有？我講呢個先，係咪青田係有冇大書㗎？咁有冇電子書嘅推出咧？咁樣咁大書我哋上堂，我哋都會同青田有買咗呢啲大書去用嚟教學嘅，因為同學生有一個真實嘅輸入書，原來係咁樣揭嘅，係好重要咯。咁所以我哋都會有呢啲大書，咁就直接可以同青田訂。係啊，大書咧就老師我嚟做教學係非常之好，因為可以全班15個人咧都睇到啦。香港幼稚園咧都係用大書嚟教學嘅。關於電子書嗰度咧，我自己就有啲保留嘅。我就覺得喺8歲以下小朋友係唔適宜睇電子書。大家都知道咧，而家呢個Sweden 同埋澳洲咧已經係廢除咗用電子嘅教科書啦。因為佢哋發覺咧，對小朋友嘅眼唔好啦，個專心又亦都影響啦。咁我自己由頭至尾咧，都唔贊成用8歲以下小朋友用電子書，都係實體書會好好多啊。同埋即係人與人之間嘅互動啦，佢哋同家長啊、同老師一齊分享佢哋嘅故事嚇。完全同意韋老師講，因為我哋個人腦係會記住咗我哋喺唔同嘅位置睇到嘅資訊啦，我哋都會想同小朋友建立一個文字嘅意識啊，即係譬如呢度係有字嘅，原來要由呢邊讀起嘅，咁呢啲意識同埋封面、封底、書脊點樣揭呢啲都係一啲我哋叫做
閱讀有關係嘅一啲意識俾到小朋友咯，語前意識咁樣啦。所以實體書係非常重要。所以我哋都係一路堅持用實體書咁樣嘅。我所知道咧，就係而家喺倫敦同埋 Brisbane 咧，都已經係有啲家長係借公共圖書館嘅地方嚟開呢啲咁嘅興趣班，亦都係有聽講讀，然後佢哋有聽講讀先嘅。如果小朋友未有聽講讀嗰陣時候咧，佢就打功夫，有中文字母打功夫，咁同埋咧幫佢哋寫佢哋個名，又唔係一個好21個字一齊教晒。佢聽講讀有翻上下字，佢先至係去教嗰個21個中文字母咁完整咁教學。或者 Brisbane 有冇朋友可以講下 Amy， 或者可以講下喎 ？Amy 喺咪度啊？頭先喺度可能 Amy 答到 ，sorry 喺度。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哋喺 Brisbane 嘅做法咧？我哋而家係喺 Brisbane 喺一個圖書館度，咁我哋就book 咗個 meeting room 咁樣咯。咁咧就1個月2次嘅啫，所以其實我哋即係唔可以好似你哋咁樣咁正規咁樣，好似喺教小朋友咯。咁我哋盡量咧，即係我自己本人介紹呢個嘅理念咧，就係播種子。即係雖然佢哋有啲可能。我哋嘅活動咧開始嘅時候，我哋會做嗰個字母操啦。咁嗰個字母操咧，其實都純粹係播種子，因為有啲小朋友可能都未識寫，好似 Miss Wei 講，即係未係 ready 去寫啦。咁等佢覺得好似玩咁樣先咯。咁因為好似慢慢佢可能記低落嚟，等佢大少少或者佢哋嘅肌肉，好似 Miss Wei 講話適合可以寫嘅時候，咁佢哋咪可以用到咯。即係我自己係咁諗咯。咁同埋而家純粹推行都係聽講讀 Miss Wei 嗰套全語言法，首先就係做呢樣嘢先咯。我哋咁同埋好似我哋1個月得2次，咁我哋都係盡量同啲家長講話，你哋翻去都要幫佢哋練下。咁希望我哋遲啲可以就係每次即係喺個或者喺個 whiteboard 寫個字，好似 Miss Wei 講話嗌佢哋圈下邊個係點啊嗰啲咁樣嘅咋。我哋因為我哋而家參加啲小朋友年紀都細咯，比較大概我哋係 for 啲3歲至8歲嘅小朋友。咁其實我覺得年紀大啲都可以學嘅，其實。即係年紀大啲，即係佢哋容易啲解釋俾佢哋聽咁解啫嘛。咁同埋我自己個人咧，我即係用咗我未識全部用晒啦嚇，但係呢個中文寫字法咧，我反而喺嗰度學咗正確嘅筆順咯。我講有一次我查個碼字咧，俾我個女睇，我個女同我講，佢媽咪，原來你教我咁多年寫呢個碼字都係錯咗個筆順。我係啊，我自己都唔知原來個筆順係錯咗噶咯。咁同埋 Miss Wei 同我講過，呢個係根據台灣嘅教育局係嘛嗰個筆順係咪 Miss Wei？個碼字咧其實頭先嗰個分享嗰度咧有講，不過把聲好細，可能大家聽唔到啦。個碼字嘅有2個寫法，我哋傳統寫法冇錯嘅嚇，但而家咧就教育局都改咗啦。就用翻台灣嗰個寫法，即係由個廠開始。咁阿黃振霞醫生哋呢一套咧，嗰個筆順咧就按繁體字就按呢個台灣教育局，簡體字咧就按內地嘅教育局嘅。咁所以咧，我哋唔可以話佢錯嘅。譬如個學校個學字，以前就由左寫到右噶嘛，咁但係而家就寫喺中間先，咁都可以嘅。只要係大家都按照同一個。即係你一路寫都係用呢個筆順咁樣。同埋 Miss Wei 講過就係話老師最好唔好咁嚴格係嘛？即係譬如佢寫得長咗少少、短咗少少，唔好話佢錯。但係呢個真係要教育界人士嘅即係睇佢哋個 reaction 係點咯。我諗寬容啲。而家啲老師有時係啊，寬容啲係啊，呢個字啊，寬容啲，但係目前都唔係幾寬容咯，我覺得。咁就可以喺就係有咩係咯，係呢啲分享咯。有咩啊？係咯，我哋其實好初型嘅啫。我哋呢個喺圖書館，即係希望起碼佢哋可以有個
廣東話嘅環境咯，俾佢哋。其實請你哋各位，如果有啲乜嘢好嘅意見喺個群組都俾教下我哋點樣做咯。我哋都係好摸索階段依家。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開始，而且一個好嘅開始能夠係一個開心嘅開始、愉快嘅開始，係好緊要嘅。即係如果個開始係由默書開始，咁就小朋友就一路都覺得中文唔係咁好啦，就唔係咁容易學啊。正如個爸爸話，上次個 sorry， 你講埋先，你繼續啊，你講。同埋上次個 meeting， 我記得有家長問過話，其實學嗰個中文寫字有冇個特定嘅sequence 去學？即係係咪一定要第一行開始學，第二行開始學？係。我呢個問題咧就請教咗陳耀良先生嘅，即係嗰個研發者咧，佢話咧，因為而家我哋咁第一、第二、第三、第四行咁咧，係同個鍵寫有關係嘅，同個 app 都有關係，即係話完全係咁樣第一、第二、第三、第四，咁所以如果我教嗰陣時係用呢個程序教咧，咁第日佢大咗用鍵寫嘅話咧，係冇困難咯。個鍵盤都係咁樣排法啊嘛。咁所以所謂困難，只要係話第三行咧，你用多半堂嘅時間，將個時間延長少少就得啦。咁小朋友係困難在於嗰個找字母嗰部分，佢係困難少少喺第三行，但係寫字嗰行咧係冇困難嘅。呢個就係我嘅經驗。有家長問可唔可以加入我哋嗰個中文教育群組，同埋點樣加入？我諗好唔好請佢info俾我啊？好嘛，即係info，然後就頭先我嗰度都有話 contact me 嗰度嘅，係咪？呢度嗱，你可以打個電郵俾我，如果你有興趣，呢位家長請你打個電郵俾我。應該係 info.at， 即係 info@greenfield。info@greenfieldhk.org 得，或者 www 即係我名啦，亦都可以嚇。好，咁如果冇其他特別問題，我哋今日就差唔多啦。再次多謝韋老師嘅分享。唔好客氣，多謝大家。好，拜拜。Thank you，拜拜。拜拜。